嗱，今日咧就參加關鍵旅行社，就東莞虎門兩天遊 hea 團嚟㗎，冇景點，游水食自助餐。因為我琴晚就喺深圳住，所以我搭的士落嚟關口。深圳灣就10點集合嘅。今日個導遊就係阿花花。Hello。呢個花花，再 OK。貴姓啊？姓曾嘅。嗱，今日我哋個導遊咧就係陸春花。今日早上都係預早前趕到嚟我哋嘅關口，啱唔啱啊？各位辛苦晒大家啦！嗱，咁啊，大家咧上我哋架車咧都舒服晒㗎，頭上有2隻窿啊，咁多位。嗱，午餐就係呢個虎門素派素食餐廳啊！哇！屌你老咩行成30級樓梯啊！全部老嘢幾撚辛苦啊！呢個就食齋嘅自助式形式啊！呢個素派歡迎你光臨啊！門口啊咁啊，啲旅行社啊，好多旅行社都嚟呢度。有啲零食嘢嘅。嗱，一人一套嘢啊，又攞口罩啊！中意坐邊啊，坐邊度啦！個地方都好大嘅。咁啊老嘢啊嗱，戴翻個口罩先啦。阿三姑姐邊啲糖？嘢就唔好多噶啦，啲南瓜啊，啲番石榴啊，嗰啲素餅啊，嗰啲炸嘢。食齋有啲茶、菊花茶、羅漢果啊，啲滾水啊。阿曾生，拍，呢度攞餐具。我攞咗個拍嘢先。攞咗啦，係咪好？拍嘢啦，佢有呢啲咁嘅
藥材賣下嚇，有飲品，有人沖茶，啲底褲，個花茶各樣啊嗰啲。原來仲有呢啲素菜啊、涼粉啊，全部都係齋嚟嘅。酸菜。素菜啲應該豆腐卜，就黑糯米飯，有白飯、炒麵、炒粉、炒飯，有嗰啲烤嘅嘢，有啲粟米啊各樣。關主啊、薯仔啊，呢個苦瓜，呢個應該節瓜啦，豆腐呢個更加肉酸，青菜、西米露、海帶，呢個就係啲蜜醋啊，咩包點啊，各樣。有橙汁、檸檬水、酸梅湯，老嘢咧就係食肉獸嚟嘅，係咁啲食啲啦。一啱翻到去再食零食咯。嗱，午餐就係呢個虎門素派素食餐廳啊！哇！屌你老咩行成30級樓梯啊！全部老嘢幾撚辛苦啊！呢個就食齋嘅，自助式形式啊！呢個素派歡迎你光臨啊！門口啊咁啊，啲旅行社啊，好多旅行社都嚟呢度。有啲零食嘢嘅。一人一套嘢啊，又攞口罩啊！中意坐邊啊，坐邊度啦！個地方都好大嘅。咁啊老嘢啊嗱，戴翻個口罩先啦。阿三姐係邊啲菜？嘢就唔好多噶啦，啲南瓜啊、啲番石榴啊、嗰啲素餅啊、嗰啲炸嘢。食齋，有啲茶。
瓜茶落香果啊，滾水啊。阿曾生，拍呢度攞餐具。我攞咗個拍嘢先，攞咗啦，係咪好？拍嘢啦，佢有呢啲咁嘅藥材賣下嚇，有飲品，有人沖茶，啲底褲，個花茶各樣嗰啲。原來仲有呢啲素菜啊、涼粉啊，全部都係齋嚟嘅。酸菜。素菜啲應該豆腐卜，有黑糯米飯，有白飯、炒麵、炒粉、炒飯，有嗰啲烤嘅嘢，有啲粟米啊各樣。關薯啊、薯仔啊，呢個苦瓜，呢個應該節瓜嚟，豆腐呢個更加肉酸，青菜、西米露、海帶，呢個就係啲蜜醋啊，即係包點啊，各樣。有橙汁、檸檬水、酸梅湯，老嘢咧就係食肉獸嚟嘅，係咁依食啲啦。一啱翻到嚟再食零食啦。嗱，今日分房號啦，阿老爺就係 B 區608。太多嘢。嗱，因為呢度咧個面積好大嘅。就有 A 樓 B 樓，跟住呢度下低咧就有間手信店，咁老鬼都算係關鍵嘅 VIP 咧，佢係升級俾我一個大床房啊，大房啊。咁呢度地下有個洗手間，哇！呢度真係相當之大，有按摩嘅，不過就好撚貴嘅。聽我導遊講話，按摩都屌你啊，660俾我不如出嗰啲飛機場玩下好過啦。呢度就有個指示牌啊，老闆搭啲上去。哦，原來老闆係搞錯咗，原來我話住 VIP 房嘅，巴撚閉啊真係。嗱，呢度有個宴會廳，真係老鬼真係屌你老母柒下，都唔知喺邊度添。上到嚟6樓啊，
都幾靚啊！呢間酒店都。哇！啲門牌就真係好撚隱晦喎，睇唔撚到邊度。哇！咁撚隱晦嘅大佬，老鬼都要睇睇先。唔撚隱蔽嘅，咩600幾啊，大哥？哦，610。幾撚隱晦啊！哦，呢度嗱，老嘢住608。摸下電先啦嚇！嗱，呢間房啊真係企理喎，VIP 房啊嗱，又有浴缸嘅，啊2個浴缸，有梳妝櫃、衣櫃、大電視，啊幾企理？幾企理？啊！哇！都係啲，仲想點啊，大佬？啊，跟住有個露台嘅，哦鎖鳩咗，唔撚俾你吹啊！嗱，一個泳池景嚟嘅，都正啊嚇！企理，嗱有電視。嗱，老鬼就帶齊架撐去浸溫泉啦。有電視，都大間啊！呢間酒店。呢度幾撚過癮啊！有錢金啊！幾撚大家？嗱，呢度有個泳池嘅。咁啊，老嘢去咗浸溫泉先啦，浸完溫泉先落嚟玩下個泳池啊！啊，呢度浴缸泉，幾撚過癮！呢啲團係咁噶啦，嚟 hea 噶啦，你冇景點啊！今晚就喺度食自助餐啦。哇！大撚大老鬼都揾唔撚到添，揾唔撚到嗰個，屌你老味！幾撚大地方？
我呢度就泳池嘅。嗱，呢個就泳池入口咯。哦，屌你老母，鬼鬼祟祟都入唔到嚟嘅。係咪呢個叫溫礦泉啊？不能嘅。哦，原來咧就要去屌你老母攞條手帶嘅。哦，正佢話呢啲咁啊，屌你老味浸溫泉係咁咯。我呢個浸溫泉嘅，哇咁閪污糟嘅啲水，屌你老味，一路跪喺度咧。老鬼啊，玩下呢個先啦。哦，原來呢個冰火池咧，就呢個熱水你係43度，呢個凍水池，哇！屌你老味43度，哇！熱撚到老嘢都屌你隻閪咁啊！浸5分鐘就上嚟，我倒下啤酒先啦。嗱，老嘢啊，浸完熱水。有個泳池啊，浸下啲冷水先啦。個景都幾靚啊！呢度都，哎呀，歡迎再次光臨水艇。浸下呢個大泳池先啦。我仍然要放低對拖鞋嘅。放低你拖鞋啊，老嘢！
幾撚靚，人喺度玩緊，慢慢行好撚柒線啊，路不跌撚到。小心！唯一的一个蛋饼都没有。我们以前他10多年到现在。我要泡温泉。那谢谢。泡温泉了，泡温泉。我今天在考虑什么消费者。哎呀，坐低先啦。男人要求女人忠诚，只有一种可能，就是不想给。又係嗰句啊。女人要求男人忠誠，就是不想。懟下啤酒先啦。資源給別的女人花。個景都幾靚。阿老爺啊住喺路上面啊，老爺個露台向住呢度。嗱，老貴就帶齊家餐去浸溫泉啦。有電視，都大間啊！呢間酒店。呢度幾撚過癮啊！有錢撳啊！幾撚大家？嗱，呢度有個泳池嘅。咁啊，老嘢去咗浸溫泉先啦，浸完溫泉先落嚟玩下個泳池啊！呢度月康泉，幾撚過癮！呢啲團係咁噶啦，嚟 hea 噶啦，你冇景點咩？今晚就喺度食自助餐啦。哇！大撚大老鬼都揾唔撚到添，揾唔撚到嗰個，屌你老味！幾撚大地方？
我呢度就泳池。嗱，呢個就泳池入口喎。哦，屌你老母，鬼鬼祟祟都入唔到嚟嘅。係咪呢個叫溫礦泉啊？不能啊！哦，原來咧就要去屌你老母攞條手帶嘅。哦，正佢話呢啲咁啊，屌你老味浸溫泉係咁啊！我呢個浸溫泉嘅，哇咁閪污糟嘅啲水管你老味，一路跪喺度咧。老鬼啊，玩下呢個先啦。哦，原來呢個冰火池咧，就呢個熱水你係43度，呢個凍水池，哇！屌你老味43度，哇！熱撚到老嘢都屌你隻閪咁啊！浸5分鐘就上嚟，我懟下啤酒先啦。哇！老嘢啊，浸完熱水。有個泳池啊，浸下啲冷水先啦。個景都幾靚啊！呢度都。哎呀！歡迎再次光臨水台。浸下呢個大泳池先啦。我原來要放低對拖鞋嘅。放低你拖鞋啊，老嘢！
幾撚靚，人喺度玩緊，慢慢行好撚柒線啊，落個鐵撚度。小心！唯一的一个产品都没有了。我们以前他10多年到现在。我要泡温泉。来，谢谢。泡温泉，泡温泉。哎呀，坐低先啦。男人要求女人忠诚，只有一种可能，就是不想给。又係嗰句啊。女人要求男人忠誠，就是不想。對下啤酒先啦。把資源給別的女人花。個景都幾靚。阿老爺啊住喺路上面啊，老爺個露台向住呢度，話佢阿老爺啊拍，有3個美女喺度啊，大佬飲下啤酒啊，及下女，唔知幾撚過癮啊！即係始終真係屌你老味，中國未嚟到。阿老爺去越南5日，一條靚女未撚見過，我話一嚟到中國幾撚多靚女啊，白白淨。嗱又有兩個美少女嘅喺度自拍啦，兩個美少女。今晚呢？就試下呢間豐泰酒店啦，虎門嘅自助晚餐。花花喺度啊，花花。就睇下有咩嘢食先啦。個位置都好大嘅呢度。啱啱開車6點。咁啊，提早入去響個樓度啊！屌你老味，關鍵攝影師啊！阿老鬼乜諗到咁死嘅，捐入去屌你老味無謂捐入去。睇下有咩嘢先啦。嗱，有呢烤嘅甜品啊！就有啲飲品嘅，就有我追，我拍嘢，我有飛嘅。嗱，跟住咧有個雪糕機，有啲麵包啊，好撚似早餐咁嘅蛋糕，有部精羅咖啡機，唔明嘅病，都幾多嘢嘅，睇下呢度先啦。
嗱，跟住咧有啲我入咗去嘅，有啲調味品嘅，就冬陰功海鮮蒜蓉西蘭花啲滷水嘢，我亦呢個又豬手豬手蛋、咖喱魚蛋，跟住有啲鐵棒嘢，師傅咧就開始煎啦，師傅。仲有啲魚嘅豆角炒飯、意粉。咁呢度有個老火湯，揀咩湯先啦？我啲粉角肉，跟住呢個咧就係應該係嗰啲粟米湯啦，有白飯、白粥，啲餐具跟住咧就有啲刺身嘅，師傅喺度片緊，切緊。有啲希靈魚、吞拿魚、三文魚。呢度咧就有啲煎嘢嘅啦，燒烤汁嗰啲咩，又係啲大陸閪最認真。呢啲有生蠔，呢啲咧就湯嚟嘅，燉湯。跟住有啲紅酒嘅，跟住啲生果西瓜、番石榴蜜瓜，呢個擺設嚟嘅。跟住啲沙律，啲沙律都好多款，有啲煙肉有壽司嘅，有呢啲擺設嚟嘅。就冷盤咧就有蝦、翡翠螺、呢啲秋葵、青口蜆。花花咧喺度幫緊我哋啦，花花 say 下 hello 先。hello， 張生，你幾時入嚟㗎？我喺後邊入嚟，我俾咗飛佢。仲有張生，我俾埋證件你啊。哦。證件要放好啦。係啊。我幫我哋追電個 WiFi 先。大致上咧都係咁多嘢啫。如果老鬼咧就去5星級酒店，呢度真係弱過閪㗎啦！屌你老味咁撚少嘢食嘅，你話撚晒個排頭5星級嘛？今日啱啱開出就唔係咁撚多人，因為呢度今日有幾個團啦，有關鍵、有領話、有周遊一陣間好撚柒多人嘅，老鬼攞少少嘢食先啦。老嘢先整個頭盤先啦啲凍嘢啲蝦蜆仲有啲翡翠螺秋葵三文魚同臘魚呢個頭盤就對住先啦。攞咁撚多真係我都話啦，我成日都話食自助餐係最撚折墮嘅嘥嘢嘅。不過老閪對咗先。冇嘢攞埋呢串夠皮咧，食唔撚晒，紅酒飲撚成咁多。今朝咧就喺東莞虎門豐泰花園酒店食個早餐。
嗱，今朝咧就係嚟喺東莞虎門豐泰酒店啊，食一個自助早餐。係啊，朝頭早7點。早晨。朝頭早暫時冇乜人啦，咁啊老嘢睇下有咩嘢食先啦，老鬼。有啲涼菜啊，蘿蔔絲啊，啲茄仔啊、青瓜、洋葱啊，有啲醬，有啲菜啊，生果啊、燉蜜瓜啲。嗱，就有部汁機啊，又有部呢啲機可汁嘅，就即磨咖啡啊，指定動作㗎啦。又有啲糕點啊、餐肉包啊、蛋糕啊、多士啊嗰啲啊，梗有㗎啦。嗱，呢個雪糕機係夜晚先有嘅。有啲河粉啊、奶粉啊、麵嗰啲配料，你夾埋咧就係師傅幫你落㗎啦。嗱，呢度有啲粥，就有個咩啊？杞子肉片粥、白粥，呢個咩嚟㗎？呢個豆漿。啲餐具咧就油炸鬼，啲紅蘿蔔嗰啲咩啊，腸仔啊，同埋啲咩就有啲蓮蓉包、餃子、燒賣、蘿蔔蛋。啲餐碟咧，有啲粟米，就蘿蔔、腸粉，喺度煎緊蛋。如果老鬼認為咧，如果一間5星級嘅酒店咧，呢度真係屌你老母炸個閪！老鬼係咁依攞咗少少嘢食啦。咁朝咯，未有人啦，7點零鐘。嗱，呢度咧，今朝啦，準備離開酒店啦，老鬼1連足足。咁靚個酒店，咁係浸下啲浴缸啦，唔好嘥咗啲設施。咁樣浸落去咪當係咩咯？當係浸下低嗰個熱水池嘅。咁啊，俾咗放錢梗要享受下嘅嗰啲設施㗎啦。嗱，搭咗15分鐘車咧，就車到我哋呢度虎門萬達廣場，就都有嗱，搭咗15分鐘車咧，就帶咗我哋呢度虎門
萬達廣場。咁啊，導遊咧就俾2個鐘頭時間我哋咧喺度食飯。嗱，我哋嚟到咧就係嗰個東莞，東莞就萬達廣場啊，呢個就應該係東莞邊個位啊？東門嘅黃牛係海鮮啊，呢個節2個。呢度咧就住咗色嘅，就有呢啲嘢食嘅，好多嘢食嘅。我哋2個啊，2個。呢度咯，面積唔係好大嘅，有2飯嘅，蒸同焗嘅。好，這個。訂一個服務，你拿一個餐紙給我。不是，我們的。嗱入到嚟咧，就嗌咗呢咁多嘢啦。呢個咧就係關鍵靚女導遊陸春花花，我今日同佢一齊食嘢啦。呢啲咧就蒸嘅。佢有時間嘅，你 set 咗咧，佢有時間啊，佢蒸嘅有時間俾你。咁啊，老鬼食住嘢先。跟住咧，到晏晝2點幾啦，2點鐘啦。跟住咧，我哋就咁快落咗嚟啊！跟住咧，我哋咧就搭車返關口。咁呢個團就結束㗎啦。大家睇我條片咧，就希望你幫我訂閱，俾個讚，俾個 like 啊，老鬼啊！你每一個 like 對啊老鬼好重要。拜拜。